今日呢個孔雀嘅新品發佈會咧，其實係聯合咗喺深圳瑞印 Corner Sport 嘅呢個小眾獨立製錶集合店一齊聯合舉辦嘅。咁所以睇完啱先孔雀嘅新品之後咧，我都逛咗一下呢個集合店，咁發現其實裏邊嘅小眾品牌咧都非常之有特色。咁我哋睇睇間店最特色嘅咧，係因為裏邊咧係有台波子911嘅，咁所以襯翻佢嘅格調咧，裏邊嘅手錶咧大多係以斯文啦、優雅為主嘅。咁嚟到呢間店，其實我最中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類似我哋上次去上海玩錶節啦，玩錶啊嘛，咁係一種無拘無束同埋手錶親密接觸嘅一種感覺啦。就係你嚟到咧係可以自己開嘅，跟住中意邊隻咧就自己攞出嚟玩啦。咁咧因為好多佢我見到都係冇包膜嘅，咁我哋可以好真實咁觸摸到佢嘅打磨工藝啦，係嘛？亦都可以好清晰咁睇到佢嘅機芯啦。我覺得呢個咧就係比較好嘅體驗啦。咁同埋佢裏邊嘅款式咧，同埋風格咧都比較齊全噶啦，有斯文嘅、商務嘅、優雅嘅，亦都有呢個潛水啦、軍錶啦，同埋有啲我哋叫異形嘅，即係喜歡個性嘅朋友都可以過嚟呢度。我諗總有一款可以打動到你嘅。OK。